大家好，地膽帶路由香港阿識，今集同大家試下用20蚊喺旺角食唔食到一個早餐。我呢個 channel 除咗同大家介紹美食，更加想同大家探索人生。到底今時今日攞住20蚊喺旺角，你食唔食到個早餐呢？就俾我喺旺角咸美頓街揾到一間有20蚊一份嘅早餐，仲要係精緻嘅流心蛋三文治。點樣嚟？油麻地地鐵站 B 出口，沿住砵蘭街行到去咸美頓街，轉返去上海街就見到呢間只做外賣嘅安妮三文治。Google Map Review 係有4.8分咁高，原因係流心蛋三文治20蚊一份三文治，再加一杯熱飲。本來想即刻企喺街邊食嘅，奈何原來呢度朝頭早已經好多企街，咁就唯有拎返屋企先慢慢食。咁三文治嘅款式有好多嘅，咁當然就揀呢度嘅名物流心蛋加火腿。三文治嘅麵包仲要飛咗邊，即係冇咗個麵包皮。打開個嘢真係見到個蛋有一邊仲係流心，同樣都係蛋，點樣令到佢增加價值？就要喺烹調嘅時候花多啲心思。所以心思都係錢啊！同大家揭開個三文治，睇下入邊究竟係咪大山巴先，即係啲餸喺個面度。經考察後咧，佢個火腿咧基本上 cover 到80%個麵包，而亦都係2塊火腿夾住1隻蛋，所以食落就好足料。麵包亦都鬆軟，味道係唔錯嘅。咁但係個蛋呢，就一邊流心一邊唔流心嘅，咁大家可以自己慢慢揀。我覺得今時今日喺香港食到依個三文治嘅質素呢，就已經係好難得噶啦。因為要煎呢啲咁嘅流心蛋呢，其實都幾麻煩。所以我哋話成日去澳牛俾人揾笨，又話咩乾速餐，其實佢俾到你嗰個 quality 都算唔差。再睇埋佢哋嘅價錢，其實好多偽冰室。佢哋嘅奄列做唔到澳牛咁出色，但係價錢都係差唔多貴。咁所以我哋食呢個安娜三文治早餐都要睇埋佢杯熱飲。呢杯奶茶可能係全香港最難飲嘅奶茶。我真係唔知佢係咩嚟嘅，冇味、冇奶味、冇茶味。你話佢係油顏色嗰啲洗筆水啊，我都信。所以建議大家嚟呢，最好唔好叫奶茶，叫阿華田或者可樂黑會好啲。最穩陣可能要加錢飲紙包維他奶，咁所以呢個早餐就唔夠飽。好彩頭先喺旺角呢間新記粥品就買一盒蘿蔔糕，18蚊一盒，係屬於一種好似未蒸熟嘅蘿蔔糕，因為佢唔係一嚿嚿，佢係一劈劈嘅。咁我細個喺益豐大廈有一間叫超記粥品啊，佢啲蘿蔔糕都係腍白白。之前喺黃大仙食過一啲客家嘅蘿蔔糕，都係一碗碗上啊，因為都係爛白白嘅。呢種嘅質感咧就係依類蘿蔔糕嘅風格。咁咧就係加豉油啊，同埋我一定會要求阿姐加好多葱俾我食。有時候仲會有啲脆嘅花生，同埋最重要係要有啲菜脯啊。咁呢兜蘿蔔糕18蚊就其實真係抵食，留翻一半做 lunch 都仲得。但係 lunch 又好難同一樣嘢食多一次。咁所以我就試用煎一煎佢嘅方式，尤其喺屋企整蘿蔔糕咧，你未蒸之前咧會煎一煎試一試味，咁嗰啲煎出嚟嘅蘿蔔糕其實係最好味。同埋我想佢再野味啲咧，就試下屋企試下整唔整到椒蔥油。咁呢啲咧就喺汕頭學翻嚟嘅食法。喺香港嘅潮汕粉麵鋪，我淨係見到達豪仔有椒蔥油俾嘅啫。所以香港嗰啲所謂嘅正宗潮州粉麵或者正宗打冷，究竟有幾正宗潮汕文化呢？就存疑。不過今日呢個椒蔥油就做到失敗咗。呢條片同大家試下用20蚊喺香港旺角食唔食到個早餐，係想同大家反思香港食早餐點解咁貴。例如有個女仔喺尖沙咀一間高級餐廳食飯之餘慶祝生日，就外帶一個蛋糕入去餐廳，餐廳當然要收切餅費，連埋加一就收咗700幾蚊。咁有好多人就話：哇，700幾蚊係咪貴得滯啊？咁你反觀翻餐廳嘅收費邏輯呢，就係75蚊一個人，端人頭計。咁有好多人即刻會覺得有冇搞錯啊？但我覺得斷人頭計係一個最合理
嘅方法，因為好難同你計1磅蛋糕、2磅蛋糕、3磅蛋糕，端人頭計比較簡單。咁另外餐廳真係明碼實價列明嘅，其實嫌貴可以唔食，或者說住返屋企先食。咁收你75蚊一個人頭，係點樣計算出嚟㗎？我哋試下換位思考，以餐廳嘅立場，一道菜式嘅收費，除咗同材料嘅矜貴程度有關，另外亦都要計算客人嘅胃容量。所以你外帶食物入嚟餐廳，例如食蛋糕食到好飽，就減少咗喺餐廳入邊嘅點單。所以昂貴嘅切餅費係唔想你帶外帶食物入嚟，但係有時又想啲客人高興，就唔想一刀切，講到明唔俾帶嘢入嚟食，有翻少少灰色位。所以有時我哋去酒樓食糯米雞，你可能會問啲糯米邊度值錢啊？但係問題個糯米雞咁飽，你叫唔到其他嘢食，咪賺唔到錢咯。所以後期咪出咗珍珠雞。咁呢啲就係我成日喺呢個 channel 講嘅用戶體驗 UX 啊。中意呢個 channel 同大家香港嘅飲食體驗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呢條片係講咁多，拜拜。